Donald Trump 咧又再推薦一啲新嘅治療方法去對付新冠肺炎啦。咁上個禮拜日，咁佢就喺記者會嗰度咧就話呢個新療法咧相當有效，咁已經咧就下令呢個 FDA 藥物及食品管理局咧就俾一個緊急嘅授權，容許多啲醫療機構咧就用呢種治療方法。因為呢樣嘢咧，佢同自己個醫療顧問美國醫神 Dr. Anthony Fauci 又有拗撬啦，兩個人咧就意見相左啊。咁究竟係咩一回事呢？同埋佢哋今次講嘅所謂呢種新嘅治療方法係咪真係咁有效呢？咁今日咧就同大家解釋下。其實呢種治療方法就絕對唔係新嘢，一個世紀之前咧，西班牙流感嘅時候咧都已經有人用㗎啦。恢復期血漿嘅治療方法咧，其實就都唔複雜嘅。咁我哋咧就喺病人 A 佢患上冠狀病毒，佢好緊啦，自然咧個血裡面會對新冠狀病毒產生抗體啦。咁我哋咧就將嗰啲血抽咗出嚟。咁我哋咧用一啲方法，將血裡面嗰啲血嘅細胞啊，即係譬如紅血球也好、白血球也好，將佢咧就清除咗。咁因為抗體主要喺嗰個血裡面液體嗰部分㗎嘛，我哋唔需要嗰啲細胞嘅。咁我哋整走咗啲細胞，得出嚟啲黃黃地色咧，就係 plasma， 就係嗰個血漿啦。咁血漿裡面咧，大家睇到呢啲好似 Y 字形嗰啲咧，其實就係對付冠狀病毒個抗體。跟住咧，我哋就將呢啲血漿輸入第二啲患上新冠肺嘅病人身體裡面，咁希望咧就呢一啲抗體咧可以幫助呢個新嘅病人咧對付佢身體裡面嗰啲新冠狀病毒嘅。咁聽落咧就好似應該唔錯啊，咁但係咧實際上咧就有唔少問題嘅。咁第一樣嘢咧就係話，就每個人咧感染新冠狀病毒之後產生嘅抗體咧個量咧都未必一樣嘅喎。咁有啲人咧就反應大啲，個抗體就多啲；有啲人咧就抗體少啲。基本上醫生就唔能夠控制個劑量嘅，因為佢雖然 order 咗呢樣嘢，但係嗰個血漿嚟到嘅時候，嗰一包血漿裡面啲抗體多定唔多，佢都唔係好知。就算個醫生覺得個病人係重症，想用啲血漿咧就多啲抗體嘅，咁好多時都未必做得到。第二個問題咧就係話抗體咧，大家知道咧抗體其實咧好多種類嘅，有新冠病毒侵入之後咧，個身體咧就會用盡所有方法產生唔同嘅抗體去對付佢。咁有部分當然咧就打中要害，佢就啱啱咧就對付到新冠狀病毒嗰 S 蛋白，愛嚟黐住人體細胞嗰 S 蛋白 spike protein 嗰度。咁但係咧，亦都有可能咧有一大堆嘅抗體咧，就打中嗰個冠狀病毒嗰啲無關痛癢嘅地方嘅。咁你打中佢啲無關痛癢嘅地方，個 S 蛋白仲係突咗出嚟嘅話咧，佢仍然可以感染人。你輸咗啲血漿落去，如果咁啱嗰包血漿裡面嗰個人嗰啲抗體咧，主要係嗰啲無關痛癢嘅抗體，個療效咧就會打折扣。咁究竟阿 Trump 同 Fauci 喺度鬧咩交咧？緣起咧就關乎呢一個美國 Mayo Clinic 咧佢做嘅研究嚟嘅。咁佢喺各地嘅醫院咧就招收咗都幾多人啊，多數都係啲相當差嘅病人，即係大部分咧都係入咗 ICU 啊，同埋需要呼吸機嗰啲人。佢咧就喺唔同嘅時間用唔同嘅濃度嘅恢復期血漿咧就輸入嗰啲病人身上，就睇一睇會唔會話嗰啲病人早啲用恢復期血漿，死亡率會低啲咧？同埋咧會唔會嗰啲病人用抗體濃度高啲嘅恢復期血漿，死亡率會減低一啲咧？結果咧就發覺咧係有些少分別嘅。但係呢個研究咧，本身呢個設計就麻麻地嘅，佢冇一個對照組嘅，佢就唔會話就分配翻有一半嘅病人咧就接受恢復期血漿，有一半嘅病人咧就唔接受呢個恢復期血漿。咁呢兩組人咧接受嘅其他藥物，譬如可能有啲用類固醇啊，有啲用瑞德西韋啊，咁樣全部係一樣嘅，或者差唔多嘅，咁樣對照佢就冇做呢個步驟嘅。呢個研究咧，雖然佢隱隱約約睇得見咧，呢個恢復期血漿應該可能有啲效果嘅，咁但係因為冇做到呢個對照組咧，咁就冇辦法排除係其他因素嘅。舉個例子，譬如話，如果嗰個人
係用咗恢復期血漿，咁但係咁啱咧，佢又用咗類固醇嘅喎。大家都知道類固醇咧係而家現存呢一刻嚟講對付呢個新冠狀病毒重症最有效嘅藥嚟噶嘛。咁究竟係咪因為類固醇令到嗰啲重症嘅人死亡率低一啲啊？定係因為恢復期血漿所以令到死亡率減低咧？其實咧根本就唔知道。呢個咁嘅報告咧俾阿 Fauci 睇到，發覺咧就話呢啲證據真係好唔足夠喎，即係好渣喎呢樣嘢。呢個 Mayo Clinic 咧就差唔多想咧就申請 FDA 俾一個緊急嘅授權俾美國各地嘅醫院都可以使用呢種療法嘅。咁啊 Fauci 就覺得你呢個咁樣嘅證據不足嘅研究唔足以去令 FDA 俾一個咁嘅授權你喎。咁但係阿 Trump 咧就條氣唔順啦，上個禮拜咧就宣布 FDA 俾咗恢復期血漿有呢個緊急嘅授權。可以咧就廣泛喺美國嘅醫院嗰度使用。FDA 嘅高層咧亦都要站台去撐佢啊，咁但係咧有少少盲撐啦，居然咧就公然就講咗有少少誤導嘅嘢，佢將一啲統計學嘅概念咧扭曲咗，誤導公眾咧就相信呢個恢復期血漿嘅療效咧係相當之大。咁美國嘅醫學界聽到之後咧就嘩然啦，咁美國有啲醫學院教授咧甚至乎話：哇，你 FDA 呢個咁嘅高層講嘅嘢，如果係出自一個醫學生嘅口咧，佢就話咧佢一定會 fail 佢嘅。恢復期血漿嘅療效絕對就唔係 FDA 嗰個高層喺記者會裏面講嘅個效果咁大嘅。咁呢個高層咧就最終咧都要喺 Twitter 嗰度公開道歉。咁啊翻到最重要嗰個問題啊，就係話究竟呢個咁嘅恢復期血漿係咪有效咧？公平啲講，就如果你將一種藥物個劑量增大，或者就早啲喺病人身上用，跟住睇到死亡率會降低咧，其實呢個係一個證據，係一個旁證咧，證明呢種恢復期血漿咧應該係有啲效果嘅。咁但係個效果有幾大咧？就絕對要需要有對照組，呢啲我哋叫做 double-blind randomized control trial 啦，先至係研究嘅 gold standard。所以大家以後咧就如果你聽到話乜有人話呢個有醫學研究證明嘅，下一個問題你要問佢就話究竟係咩醫學研究先？有冇做過 randomized control trial 先？如果冇嘅話，咁你就知道應該點樣判斷啦。好，咁實際上咧，恢復期血漿咧，亦都有一啲嘅 randomized control trial 做緊嘅。咁我哋咧期待佢嘅結果出嚟咧，咁我哋就真係知道佢有冇效果啦。好，今日就講到呢度先。大家咧就如果想繼續睇到一啲實用又簡單又自己可以幫到自己嘅醫學資訊嘅話咧，記住咧就要訂閱我呢個頻道啦。請你俾 like 留言，多謝大家收睇，下次再見，拜拜。